近日呢，都聽到好多朋友分享，覺得呢有一份好重好重嘅無力感，呢個可以理解。最近嘅好多 bad news 啦，聽咗都嬲啊，係人嘅都會嬲啦。你如果冇 feel 嘅呢，你唔好同我講你愛香港。人哋已經坐緊監啦，喺監獄裏邊你都再告人，呢個冤獄嚟嘅喎，冤上加冤。好多離散咗一個香港人，我哋嘅年青人，有啲已經政治庇護走咗啦，你仲要搞人哋屋企人，連人哋住嘅地方都要攞走，強搶，用啲歪理去誣衊。6·4又唔俾悼念，哀傷都唔得，喺維園行下都唔得，拉香港人又唔敢拉鬼佬，好變態。無力感、恐懼理所當然嘅，但係喺咁多 bad news 裏邊都有1-2個 good news。最近聽到何曉清教授，哈佛大學嘅歷史研究學者，亦都係6·4大屠殺嘅specialist 專家，哈佛嘅教授，聽到佢一個英文嘅訪問，我會將嗰個訪問擺埋喺下邊。我諗你哋都有聽佢中文嘅訪問噶啦。佢講得好好，佢好謙卑，好溫柔。聽到佢講呢，好坦誠咁。佢因為可以做到嘢，佢將真相講出嚟。因為霸權最唔中意嘅就係聽到真相。佢哋最緊張嘅就係面子。你將真相講出嚟，令到佢冇面，令到佢落咗，咪打壓你咯。但佢話佢想國家好，想改善，絕對唔係挑戰。一個國家一定要承認自己嘅歷史，先至能夠有進步。佢都俾過好多人去侮辱啊、排斥啊、污蔑啊，但佢話係驚㗎。但呢條路預咗行，好欣賞佢。我遲啲會有一個機會會再詳細講講，有幾個 point 我哋好值得學習嘅，喺佢嘅分享裏邊。另一個好消息呢，就係前2日睇到，應該係追新聞嘅實業融嘅 founder， 佢叫做阿正，聽咗佢嘅故事好鼓舞，因為睇到周圍真係好多人都已經係無力啦、放棄啦、恐懼啦。好似肯行出嚟嘅人呢，越嚟越少。聽咗之後都好鼓舞，我想大家聽下，我都擺埋條 link 喺你下邊啦。都係靠觀察，留意住有咩人喺咁多年裏邊依然堅持冇放棄，未必係嗰啲大聲嘅 KOL， 反而係一啲默默耕耘，無論出錢、出力、出住所，默默咁幫緊我哋呢一班後生仔。神好好嘅，惡勢力唔會大得過神嘅，呢個係我個 belief， 亦都係喺監獄裏邊好多有信仰嘅人嘅 belief。沒有信仰點捱落去啊？太 heavy 啦！
就好奇怪咁樣幫到阿正召集咗一啲有心嘅人，並唔係什麼大學者啊，只不過係有心人。我諗我哋需要嘅係呢一啲有心人，所以佢哋先至可以繼續咁樣去籌款。佢講得好啱，好真實。當佢初初開始嘅時候，籌款，啲人點識我啊？你邊位啊？點會信你啊？佢自己好清楚，就係慢慢咁去觀察，去認識身邊嘅人，就係嗰啲默默耕耘嘅人，而幫到佢有心做嘢嘅，聯埋一齊，上帝必有安排。佢哋成立咗今日嘅細葉榕，籌錢又唔俾，悼念又唔俾，你做到嘢嗰啲咧又打壓你。係啊，大家有心理準備，我都好有心理準備。越願意行落去，你越堅持嘅，對家一定唔鍾意你。你越令到人幫到其他人更加有信心，佢仲憎你。你幫到其他嘅人睇到嘅真相，睇到佢個暴行，佢必定打壓你。Fear 係人類一個好正常遇到恐懼嘅一個反應，一個 emotion。Chapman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首詩，咁咧呢首詩叫做 Fear。咁嗰個作者咧就係 Khalil Gibran， 佢係一個 Lebanese American poet。佢唔單止係詩人啦，係一個 visual artist 咧，佢亦都係一個哲學家。咁好多時我喺醫院嘅 counseling 咧，我都會用呢一首詩去鼓勵一啲活喺恐懼裏邊嘅病人。咁我試下咧就用廣東話啦，同埋一個口語化咁去講咗大約故事嘅內容啦。英文我會打出嚟。Okay? 話說咧，有一條河流，佢將要咧衝落去個海洋裏邊。佢咧 look back， 即係擰轉頭望下，原來自己咧係一條河流，已經經歷過咗高高低低，穿梭過唔同嘅高山、森林、村落。而家喺佢面前嘅咧，就係一個好急嘅河流，佢本身就係條河流，生命就好急促、好迫切。但佢自己知道，佢將要衝落去個海洋嗰度，佢好驚，佢好驚自己衝咗落去消失咗。一個咁浩瀚、咁大嘅海洋，我一條河流啫。我衝咗落去咪淹沒咗咯 ，disappear forever。But there is no other way。條河唔可以翻轉頭噶，冇人可以翻轉頭，翻轉頭係冇可能嘅，因為你存在過，你就係嗰條河啊嘛。最後佢咁講 ：The river needs to take the risk of entering the ocean, because only then.Will fear disappear？ 就係你要進入去啊，你先至唔會驚啊，你個 fear 先至會消失啊。消失嗰個唔係你，係 fear。Because that's where the river will know。你而家唔知㗎，因為你驚緊啊嘛，你未進入去啊嘛。但只要你進入去咧 ，it's not about disappearing into the ocean, but of becoming the ocean。各位朋友。條路係難行，荊棘滿途，浪又大。你睇到嘅以為自己係將要消失 disappear， 你以為自己 disappear？ No， it's not about disappearing into the ocean, but of becoming the ocean。 你將會成為一個海洋，一個浩瀚嘅海洋。生命就係咁。
當我哋經過衝破咗呢一個恐懼之後，你就成為一個能夠孕育其他海洋生物嘅海洋。各位朋友，記住我自己加嘅呢個 River 都係由水嚟做， Be Water 亦都係咁嘅意思。River 就由一滴滴嘅水去形成為 River， 而你喺一條 River 嘅時候，唔係淨係得你，係有好多嘅同行者同你一齊衝落去呢一個好似令你 disappear 消失咗嘅海洋，其實係一齊同行。